喂，嗰個僆仔係咪瞓咗啦？瞓咗啦，我俾咗啲安眠佢食啊。你條橋得唔得㗎？你同我定啦。佢一聽到個仔俾人綁架咗，佢一定會俾2000萬嚟贖翻佢嘅。但係咁喎，兩個人搞得掂咩？所以我咪攞咗呢隻碟嚟幫手咯。呢隻碟入邊啊，有直升機、手槍，好乸多音效㗎。只要我哋好好利用呢隻碟，佢哋就以為我哋係真嘅綁匪，一定冇問題嘅。嗱，好似咁，睇住啦喎。喂，我哋呢度有槍㗎，跟住嚟撳啊！咁之後呢，對方就會以為我哋有槍㗎啦，想唔成功都難啦。係咁嚟你咯，開波咯！嚟啊，嚟咯！好喂，唔撚使帶嗰啲嘢㗎。啊！打電話咋？啊打電話咋？你定啲先啦。開波啦！哦，家俊老豆啊，你唔好驚住，我哋綁架咗你嘅仔啊！想佢平安嘅話，就做足我哋嘅要求。你試下做啲戇鳩嘢啊！咁到時家俊就唔係捱一兩錘咁簡單㗎啦。喂，咁細力嘅咩？你咁多細力做乜撚啊？唔熟啊嘛，唔熟下次做好啲啦，聽到未啊？喂，聽住啊，醒定啲啊，唔撚好俾我知你去報狗啊！俾我知道你去報狗嘅話，我班兄弟咧個個唔撚係人咁品噶，係咪啊，兄弟？講得滯啦，多滯啦！明唔明啊？成個足球場嘅綁匪啊！做咩啫？你識唔撚識㗎？上面咪寫咗人數咯，九啲啦！得。喂，聽住啊！我哋唔止多人，呢度仲有3日冇食嘢嘅癲狗喺度啊！仲癲撚過流馬車啊！小心我放佢出嚟，咬死你個仔啊！喂，咁 Q 嘅咩？你俾隻狗仔我捉啊！上面唔係有寫住大型狗咩？唉屌！喂，狗仔都可以好撚癲嘅！你同我聽住啊！想你個仔冇事就唔好諗住反抗，我懟冧佢噶！唔好以為我講笑啊！反抗嘅話，聽日就停收先啦！你做乜撚嘢啊？仆街！你戇鳩噶？俾啲緊張感佢啊嘛！你搞到我而家好似拍戲做乜撚嘢啫？邊有啊？唔撚要呢啲聲啊！唔要啊！唔要啊！得，知。喂，聽住啊！我哋嘅要求就只係錢，俾錢我就放咗佢。贖金嘅金額係2000萬啊！都話唔要呢啲聲點解啊？邊有綁匪喺度打鑼打鼓咁㗎？咁你頭先好似開六合彩咁啊嘛？開乜撚嘢六合彩啫？你真係戇鳩鳩㗎喎！得，繼續啊！點啊？服務周唔周到啊？唔好話我唔提醒你啊！我呢度啊，有人玩電鋸㗎。喂，俾啲電鋸聲佢過下癮先啦！喂，呢個剃鬚刨嚟喎！你開剃鬚刨做乜鳩啊？點啊？你搞唔搞啊？你頂住先啦！你做咩啫你？唉，忍住我用剃鬚刨剃晒家咗全身啲毛啊！你聽到未啊？喂，俾啲槍聲，俾啲槍聲！喂，呢度仲有好多武器㗎！你又做咩啊？放乜鳩屁啊？你咪出嚟行㗎？講住先啦！唉，呢個唔係一般嘅臭啊！再唔俾數金毒撚死你個仔啊！唉，你同我醒定啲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咩啊？報狗？你覺得啲狗真係可以捉到我哋嘅咩吓？我哋大撚把方法走佬噶！直升機。哦，我啲兄弟已經嚟咗接我走啦。我飛撚走咗佢喂，飛過龍喎大佬。咁佢寫住直升機喎，你撳停佢啦！點撳停佢㗎？啊！我哋仲有好多兄弟啊！等陣啊，佢哋啊話揸車嚟接我哋啊，揸車啊！炒撚咗？點解炒撚咗㗎？車㗎喎！你搞到我啲兄弟死得晒啊！仆街！喂，射兩槍俾佢聽下！你又撳到啲乜撚嘢啊？撳撚到隻馬！你射撚咗隻馬做乜鳩啊？喂，你聽撚住啊？咩啊？你話家俊返咗屋企？你話講乜撚嘢啊？你個仔唔係喺我度咩？哦，家俊唔見咗，佢走撚咗。吓？遲啲打俾你啊！唉，我哋搞撚咗咁撚多嘢，家俊佢走撚咗，唉，做乜撚嘢啊？我哋，屌你仲嚟啊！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就俾個 like。
想睇我哋更多配音片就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同 Like 我哋嘅 Facebook，仲要記得撳埋個啷啷啊！